我坐入邊嘅，開始呢度咁快，兩床，邊個機嚟㗎？好多都係，其實點啊？ S2000 2000蚊車 ，expensive。 ，no，呢條好，no，孭著，傳奇嘅係一個。張振興嗰度可以落，我再睇下。張振興都可以落柴灣。反正我喺度，即係着住套 U 就唔會落街行啦。好啊，最好就唔好。雖然話啲人喺度發緊 meeting。佢教佢啊？佢都係教我啦。知佢幾時畢業？知佢喺邊度結婚啊？教會佢喺呢度結婚。咁型，因為我去過。產生呢棟係呢棟啊，呢棟教會。教會啊定係咩？呢個教會啊，全部呢個啊，呢個三個幾教，呢個喺中間位呢個，喺呢度結婚。要嘢食。冇啦，真係。嗰陣時佢結婚，同阿夫婦嚟結婚，跟住我哋成班中午，我記得中午好似中午走嚟同佢去睇佢婚禮。佢而家仲好似教，佢都係教緊啦，教到搞唔成。佢教到佢教你咩啊？中文咯，而家搞嘅。咁難啊咁你。中文差啲。佢而家都係搞得好啦，但係個考 DSE 就搞得唔好啦。唔係話唱衰佢。哇！嘢咁衰咯，人哋背後都冇辦法。經驗啫。點叫人家衰？經驗啫。我唔係畢業好耐啫嘛，畢業2年啫嘛。真嘅？係啊。咁勁？因為我畢業好耐，我都2年㗎，畢咗。我以為你都係4年嗰啲。你黐線，我畢2年㗎。諗多咗啊你。係，都係。接你班友仔嘅瞓4個鐘頭。我琴晚1點瞓著。咁早啊？食飯食嘢，翻到幾夜？
點解我老豆有中國美食去深圳嗰度我食飯？禮拜五去深圳啊？禮拜五喺香港。哦，陣間去。陣間，因為佢睇人考嘢，佢話全考成績。咁都係順路啊！翻嚟呢邊食又唔方便。同埋上面多啲嘢食。整牙。即係佢深圳好多個科嗰啲啫。酷啊！我老豆40歲，佢而家酷嗰啲啊！阿 Sir 咧，如果有你聰明阿 Sir。我點知啊？個個翻社都酷牙啦！我就唔使酷牙，我都唔使酷嗰啲啊！去剝牙、補牙啊！好似係冇啊！你上得去都個價錢都差唔多。係，但係嗰個啲人話嗰度睇好啲，佢一去睇。好啲啊！係。冇翻深圳箍牙，好似你話咁樣，每個月都上去2次。佢有錢咧上去箍牙。我香港箍好啲咯。睇平平嘅啫。你嗰時學到咩免費牙科？嗰個殘疾人士啊，唔係俾你嘅。哦。你有冇聽試下先？嗰個貨殘疾人士啊。有冇扮殘疾入去嗰？點樣扮殘疾？擺住一支人。殘疾人士有殘疾證㗎，唔係扮就可以有嘅。咁人哋以為我係？要攞住張殘疾卡先可以有嘅。扮有用嘅話，打翻去扮啦。人係犯法嘅，知唔知啊？都係嘅。要教到你正確的人生。你教啊我。咁正所謂道德唔係用喺身上，唔係用喺自己身上面㗎嘛。都係嘅。道德係用喺人哋身上面，唔係用喺自己身上面。喂。咩行街？咩豬？今日唔去啊個 summer camp。我已經參加另一個。哦。同一個地方。嚇？同一個地方。咩同一個地方？OK。唔係啊，另一個嚟。上次去西貢咩活動中心啊，今次係去西貢物理學夫人嗰間廠。全部喺西貢嗰啲。咁你係咪想去漁門啊？你唔係限死你喎！你上嗰個宿舍。你參加啲咩啊？出面參加學校嗰啲啊？係啊。學校咩summer camp？咩教會咩？撞咗咩？好似係。唔係我已經有好多嘢做。哦。食完。你唔去我哋冇乜人去喎。不過咁多間房開 party 喎，真係可以。唔緊要啊你。5個人的 party 啊，聽講。嗰度啲蟲咧玩嘢啊？冇話唔得嘅。
跟住佢得阿 Michael 啊，張卓賢其實我覺得下年Form 1好多人， ，Form 1都覺得唔去，我覺得多數。我啲Form 1係我哋今年好多，下年應該會有啲會留。唔係啊，要牙名啊！我哋有啲即係好似你咁樣 cut 低要牙名啊！即係我哋要實得出咁多人數，我哋訂咁多間房啦，你起碼要咁多個人啦，我哋先可以攞到筆錢咯。嗰筆錢就可以攞嚟贊助我哋去玩啊，俾 sponsor。咁你出啲Form 1去？但係 Form 1未入隊嘛？係咪一定要入隊先可以？咁但唔係唔入隊就可以去啦。咁但係我哋攞 sponsor 啲咪少咗咯，咁咪攞車費少咗，因為同埋佢做呢啲活動咧，係咪次次都要影相嘅？佢影相係為咗去話俾佢聽，呢幾個人係有出席到嘅，佢攞翻嗰啲分定啊，即係啲人嗰啲咁嘅鬼人 cam 翻啲錢可以。P 啲人上去。但係所以寧願你出現1日都好，我哋影個相先咁樣。好似你幾多號啊？你嗰個 cam 好似26至27。冇啦，撞咗。我哋係25、26、27好似。我哋係5、6日嘛。我哋2夜3日。我哋都係2夜3日。佢話5呢日，6呢日，2日夜晚啦，3日咯。是但啦，撞咗唔緊要。下年先啦。再考慮。下年先啦，下年可能我唔搞，我幫佢搞。關咗。好煩啊！啲大學生好多嘢做，大醫生都。即係你退隊？唔係，幫佢搞 cam 啫，唔係退隊。即係我唔玩啦。咁冇話。即係幫我遠啦，總之真係成咗。唔係啊，我純粹係我煩，即係諗下我活動我要諗啦。因為我又要 book cam 啦，book cam 咪成幾千蚊啦，即係話我俾啦，你會男俾啦，跟住要訂飯啦，訂車啦，枕房啦，揾 cam 西啦，跟住合 book 期啦，跟住同班友解釋點解要 book 呢個期同埋點解 book 唔到啦，好煩啊！好多嘢加埋一齊。有冇睇清啊？好似乜得立頭，其實好多嘢佢都唔明。即係你就話諗住下年唔係唔搞，係唔係由我搞？推呢啲都係寫波嘅人做嘅，寫俾你做嘅啦，而家。你唔好係去埋啲咩好人？冇咁又玩嘢咩？深啊，因為宿營啊，唔係去度假。宿營係要正常咧，宿營咧其實包乜嘢咧？先係因為你醒咗啦，你有包急救啦，你有包步操啦，有包全體運動啦，你有包啲啲活動係有意義嘅啦。咁同埋如果你想有一個，你想大家投入啲嘅，你要有一個獎品啦。好多嘢搞㗎，好多嘢諗。上年嗰個 cam 我諗咗好耐先諗到出嚟，都係整係成個 shit 咁樣。上年唔係我覺得唯一個問題係好難瞓好難瞓。好黃啲。好黃，有冇可能你啲資本身係黃色？米黃色有冇可能你啲資本身？即係有嗰啲。冇嘅，咁你實㗎啦，你自己。我哋上年你同阿 Michael 一間房啦，係嘛？我哋同阿Coco 一間，知邊個 Coco 啊？唔知佢？唔係啊。香港。嗰個大嘅，即係即係啲老屎忽。上次煮嘢食又嚟嗰個咧。嗰個跟住佢同佢一間房啦。跟住我好似同謝浩軒嗰啲一間咧，因為我直接鋪都唔鋪嘅，直接瞓咯好似。有冇鋪咧？好似冇鋪，我冇記錯。
因為鋪鋪冇乜所謂，鋪鋪冇分別。佢咩站啊？咩站？呢個咩站？明道站你自己認得出㗎啦，what the fuck？冇嘅，都係我呢個我知我。哇！乘客喺車廂站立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會有安全環境，還有防曬的防護和保險防護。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最好配搭係爆同 cam 咯，因為呢兩科係有拉輪嘅，即係互相係有啲位係佢可以通到嘅有啲位。cam 中文 cam 難係難咗背嗰啲化學名㗎嘛，同埋嗰啲字互反應啊諗下先，唔記得咗啦已經。字互反應啊，仲有好多反應嗰啲你要記咯，嗰啲即係有咩離子出嚟嗰啲。但係其實主要係點解會記唔到係因為當佢係一個化學嘅咧先至記，但係如果當係一個日常用品嘅咧先至記得到嘅成事。即係英文唔關事，唔關事。我似應該揀英文。英文就易讀啲嘅英文，中文就難讀啲嘅，即係乜乜化乜乜咁嘅。佢同埋難係難咗啲碳基。即係佢有啲詞係好乸長嘅，有啲詞中文又長，英文又長。cam 同擺都 OK 嘅，可能揀英文科我哋差唔多。嚇咁突然嘅，笑得咁誇張，你讀唔到一條啊？而家一定要揀三科咩？嚇？而家一定要揀三科？而家好似三科。一定要。好似我覺得太長。黐線！以前就可唔可以揀？可以選擇揀三科，而家係必定要揀三科。如果佢係一定嘅話，可能係都係OK。唔係因為而家好怪啊！如果你咪睇你大學想讀乜嘢咯？如果你大學想讀 healthcare 嘅，咁你係擺我同埋 cam 行先啦。但係你本身你係想係行econ嘅，即係讀經濟嗰邊，你讀 cam 同擺我好怪咯，就唔拉冧。不過好多嗰啲同學，中學嗰啲咧，都係點講？讀 cam 同擺我，跟住然後跟住然後就
最後揀好似冇揀到 care，冇揀到嗰啲 health care 嗰啲，一係就讀下唔讀啊。咁咪有啲唔係好常，你唔好聽，即係講聽話，上到大學就一定好順利嘅，冇呢回事。上到大學先係第二個噩夢嘅開始喎，你雖然 DSE 之後，第二個就係追你學校嘅 GPA，即係學校成績，再大學嘅成績。你一科炒咗咧，你就一係你就重考，重考咧就全部普通平時分都唔計，就係緊嗰科。咁你嗰科一炒咧，全考都炒咧，咁你自然retake咧就直接攞一年嘅讀一年。都有啲唔係啊，係好嚴嗰幾個，好殘酷啊！好似好多都唔知讀完第一年之後就唔讀咯，因為點講好？可能成績又唔好啦，又或者係太辛苦，有時覺得有啲太辛苦咧，都會讀咯，即係逼唔咗咁你又嘥咗個 DSE成績。但係你想重入翻一間嘅話，你又好難入翻，因為係點講好？即係你算係一個俾人用過嘅人咯。即係點講好？係你自己放棄唔讀嘅，咁你如果你揾翻第二間想繼續讀嘅話，就好難揾咯。除非你成績真係好好。所以揀科嗰陣時最好就揀大學嗰陣時最好就揀定係即係頂唔頂得順個科嘅壓力先先好揀。如果唔係重揀咧，就好辛苦嘅。所以高中揀就係一個揀，又係一個重點；大學揀又係一個重點。包其實係學咩？講咪學細胞、學病咯，學動物啲結構咯，即係點講好？即係你聽擺屙要湯心啦，要解剖，即係冇解剖嘅湯牛蛙啊、湯花啊嗰啲啊。咁其實咧，佢主要係講乜嘢？其實佢大部分啦，80%嘅內容咧，都係講緊佢嘅人類嘅一個器官咯，人類嘅系統咯。即係可能佢有幾科係講眼，有幾科講。係啦，唔係幾課係一課講眼，一課講耳，一課講神經，一課講心，一課講肺，一課講腎。唔係腎係腎係可以選擇嘅，嗰個係嗰個乜鬼唔記得咗。即係 addition。選個即係揀題目嗰啲 part B 嗰啲卷2嗰啲。最好係講呢啲係講 reproduction 啦，即係講生殖啦。應該人類咯，即係人類會佔一部分啦。跟住就第二部分就係講植物咯。咁咧，植物就會講咩叫光合循環啦。植物有咩要生存啦？冇嗰啲咩會點啦？冇呢邊啲元素會點啦？會點死法啦？咁樣咯。即係其實主要係人類同埋植物係兩個重點，佢係個 main point 係。所以你越係讀呢啲類似係醫科嘅嘢咯，但係你係咯醫科多咯，其實多醫科多。但係講到尾，其實你讀完大學啦，你高中讀完啲嘢咧，你上到大學之後會點解有讀過？因為唔啱用嘅數學。但係你會有基本嘅知識咯，但係Chem 就Chem 就算啦。Chem 讀咗就算。其實佢依家喺度做嘢，即係學校呢啲。而家學校呢啲嗰啲啊，操嘢，我唔係我操唔到，我一落雨操唔到，咪上課啦。唔知啊，講緊冇嘢話。點解你上翻去玩咩？我唔翻去。純粹八卦。你打俾你個男咪知咯。打俾你個男，問佢揾啲乜嘢？我而家唔知幾時話，佢今日會落。weekend 都落雨，上個 weekend 又落雨，嗰個 weekend 又落雨。
中意讀嗰啲歷史先，我歷史廢。都話讀嗰啲歷史同埋中史先。有咩係咪個叫咩？啊，有一科叫乜嘢唔記得咗？公民與社會，唔係喎，公民與社會嘅前身係乜嘢？我哋依家係個好似叫公民社會，即係公社啊！公民社。依家你哋唔知唔係因為我哋再之前仲有一科唔記得叫乜鬼嘢，係阿周思維教嘅，仲有一科。周思維都唔知邊個，姓周嘛？周思維喎，教歷史喎，唔知啊算。冇教到咩？係咩樣？咪瘦高高地，瘦瘦地，大嘢，咁大，我唔知喎，好似冇咗啊！走咗啊？幾時走啊？唔記得咗。我好似都冇幾個教過。落車落嘅時候你哋要乘客在车厢站立及行走时，放冇講過公社都好嘅，做啲打好基礎，考試有啲合格。前面嗰度落咗。係啊，拜拜。我話呢個咧，係拍緊片嘅啫，哦，你到尾站啊？係打到尾站，就係度。